大家好，有我出片王 GS 高進啦，歡迎再次嚟我高進 channel。今日嚟到邊度？喺我哋偉大祖國中國嘅深圳邊度啊？係中航城 B 區啦，邊間啊？好，未開始呢條片之前，高進哥哥要鳴謝我嘅廣告贊助商，排名不分先後有邊幾位啊？梗係有我哋嘅嘅屹立咗華強北足嘅30年嘅利達音響陳龍星，即係陳總啦。仲有邊個？嘅我另外一位好兄弟，梗係青山，仲有良心網紅店科信達小蘋果啦，仲有我高進代言嘅咩啊？名品牌中國品牌 Conno Art， 亦都我高進大灣區代言人嘅 Conno Art， 仲有邊個？梗係深圳 Vivo 公司，亦都贊助我高進我拍檔 P 即係所有拍攝嘅用品啦，係咪？仲有中國機車張雪機車嘅香港總代理 David 哥哥，亦都係贊助我高進片頭同片尾嘅廣告嘅，好嘛？我哋今日嘅話就係中航城 B 區 DJI。你好啊，喂，你好啊，劉華。哇，高進，你長這麼高的。你好啊，劉華，我哋第二次見面啦喎，係咪啊？終於到了。終於嚟啦！終於有時間啦，夠時間睇啦。喂，你好啊。Hello，高進哥。你好啊，五仔。嗱，呢個就係靚仔啊，五仔啦。喂，五仔，我哋第二次見面喎，係咪啊？係，冇錯。嗱，我哋嚟到，我哋好爭取時間。嗱，高進哥哥，你都知我中意去露營㗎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。有冇咩性價比超高嘅補充嘅電量俾我先？介紹先。有大把呢邊。好，跟阿五仔過嚟睇下先。哇！呢邊有3個唔同嘅大細，睇你想望邊款先。好啊，我睇呢個先。喂 ，DJI Power 喎，係喎，仲有呢度。係啦，哇！啲補充嘅電源嚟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流動電源咯，係咪啊？係冇錯，仲有帶 mon 嘅，就係呢個最大嘅2度電嘅。哇！2度電啊！係啊，冇錯。我睇到個 DJI Power 2000喎。咦？隔離呢部嘅話就係 DJI Power 1000V2喎。哇！咁大部我點攞啊去露營？冇啊！有冇啲細啲㗎？有呢個，我哋呢個 Power 1000 Mini 係。哦，呢個就 Mini 版，俾我高進睇下先。拎佢先。嗱，就 DJI Power 1000嘅 Mini 版喎。喂，啱我喎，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喂？五仔可以。嗱，呢一款咧就係 Power Mini，係1000 Mini 啦，然後佢重量比較輕嘅，你可以試下。大概重量其實就22斤左右嘅啫。即係對於你，如果你話你露營啊，我短程譬如我3日2夜夠啦。係啊，足夠啦。我整個拉車咪得咯。係啊，冇錯。拉車 OK 啦，係咪？係冇錯嘅。哇！即係可以，如果一個手提電話可以充幾多次啊？如果充滿電，一個手提電話佢都可以充成。大概成500次㗎。哇！500次你係真唔係化？係真係㗎。500次咪啱晒我夠晒用咯喎。如果譬如我高進我又中意，譬如係我露營又中意唱卡拉 OK 嘅，咁可唔可以當係流動電源用啊？卡拉 OK 都 OK 啊，都可以冇問題。都好多個接口㗎，你望一望。係。而且佢仲有呢條可以拉出嚟嘅數據線。哇！唔係啊，化仲要拉出嚟㗎。係啊，又可以彈翻。拉出嚟嘅 Type C 喎，暗仔 OK 喎，好交翻俾你先。冇錯，最高就100瓦嘅佢呢個。100夠啦，真係。可唔可以開機俾我睇下？可以，呢邊長撳就開機啦。嗱係啦，五仔講長撳咧就開機啦。係啦，着機之後咧，你望呢度仲有個燈㗎。喂，犀利啊！有氛圍燈喎。係啊，冇錯。喂，得喎，即係露營就好啱啦。喂，啱晒喎。嚇，有冇我哋嘅香港嘅鷹盔頭啊？鷹盔頭如果冇嘅話，就可以安個 adapter 落去。係冇錯嘅。嗱，大家可以啊，就算冇鷹盔頭都唔緊要嘅嚇。OK 喎，呢個真係嗱，除咗呢個性價比咁高嘅產品之外，我又想問一問呢個咩價錢？呢個價錢而家夠晒實惠。點樣實惠法？2099就可以係啊。性價比高喎，2099蚊就帶走去咯喎。係啊。咦？我想問一問先，有冇退稅啊？有，仲有9% 嘅退稅。邊度嚟㗎？你打我睇下先。好，嚟呢邊。咦？係明碼實價喎，係喎，即係見到個退稅呢個牌喎。係，我哋都可以支持9% 嘅退稅嘅。嗱，大家睇下，係喎，真係喎，退稅商店仲有9% 喎。相對呢個價錢，你打個91折，即係非常之劃算，好抵㗎。超抵啊！係冇錯，抵到爛。唔係喎，好似你 WeChat 我啊五仔，你話喂高進哥哥，除咗我介紹個露營嘅有啲流動電源俾你，好似揾嗰啲新嘅 DJI 咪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仲有。好唔好帶啊？好，跟住你去。係，跟住我哋。反應都嚟到啦，睇一睇下先。我哋真係介紹下先。Mini 2S 係喺呢邊睇望。Mini 2S 係咪啊？係就係呢一款啦。好啦，就係呢一款啦。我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劉華你好啊！你好啊，高進。喂，高進哥又想問啊，你好，聽講我聽阿五仔講過話，好似有啲新嘅咪喎，翻咗嚟喎。對啊，麥克 Mini 2S 啦，來這裡看一下。喂，就係 DJI Mini 喎。對，這裡啊。喎。這個長得很漂亮的，這個就是它啦。哇，係喎，幾靚喎，啱晒我哋拍片用喎，1拖2喎，係咪啊？對啊，它這個1拖2的話呢，它就是這個一個這個發射器加上2個這個
就是 e-Tour 2就是1199這個價格了。哦，就係1199嘅，哇，性價比超高喎。還會有加上一個這個充電盒。係喎，就係1199喎，就係呢個連埋充電盒喎，係咪啊？哇，幾正喎！這個充電盒可以全部都放在裡面一起充電。你放一次俾我哋睇下。那這樣子就帶出門了，就係咁輕鬆去拍視頻，就搞掂晒啦，係咪啊？對啊，這樣子就可以帶出門去用了。咦？這樣子你手機都可以用得它咯。哦，手機都可以用到喎，而家我哋。對啊。阿劉華，我見到點解咁靚嘅？呢啲咁顏色嘅，咁鮮豔，咁靚嘅，有瓜牌色喎，有白色咁靚喎。那這個你都發現啦，它這個顏色啊，它是可以更換的。係啊，反而可以掹得出嚟㗎。對啊，它這裡還有一個這個，你如果買e-Tour 2這個套裝呢，它有送這個東西啦，送這個東西你一貼上去，它就變成粉紅色的咯。哇，啱晒啲女士們喎。喂，劉華，高住我想問你，如果呢啲咁七色彩虹，如果要買，有冇得買㗎？那正常呢，當然是要花錢啦。係。但是呢，你如果說買的一整個套裝，係，它就是免費送你這個啦。有冇咁大嘅夾乸隨街跳啊？真係送㗎？真的，真的送的呀！像你買e-Tour 2這個套裝呢，它就是有送這個，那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種顏色。哇，人哋彩虹係7隻色啫，而家你8隻色喎。是啊，有10種喎，10隻添啊。對啊。哇，咁啊超正！如果即係買套裝，嗱，頭先阿店長劉華同我高住我講，如果你買套裝嘅話咧，嗱，有啲歐啊嚇。如果你買套裝1拖2嘅套裝咧，即係呢隻咧。就包埋呢個10色嘅嚇，10種顏色係咪啊？10種顏色。哇，咁啊超正喎！這個戴上身上真的很漂亮，這個。好似你咁靚仔喎，那肯定啦，係咪啊？嗱，記得嗱睇我高進嗰片嘅話，記得嚟我哋中航城嘅 B 區揾我哋靚仔店長阿劉華，好唔好啊？叫我劉華。叫劉華啦，係啊。咁我哋而家下一站嘅話，我要揾翻我哋其中嗰個靚仔，即係阿五仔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呢個咧就傳聞當中而家好熱賣嘅 DJI Pocket 4 Pro 喎，大家睇下，哇，唔知有冇貨咧？哇，中航城 B 區 DJI 喎，唔得，我要揾阿靚仔，阿店長頭先行開咗啊，劉華，我而家要揾邊個先？揾阿五仔先。喂，喺度，五仔你好 ，hello。喂，我想問你五仔，話而家你哋 DJI 熱賣當中嘅 Pocket 4 Pro。有冇貨啊？有冇貨？你話俾我聽先。而家暫時未有，要排隊嘅。喂，如果咁樣咁點算好啊？如果睇咗我哋呢段片係我哋高振哥，喺我哋高振哥個名咧，我睇同上面申請下可唔可以快少少啦？落嚟邊度啊？落嚟我哋中航城 B 區係一樓嘅大疆門市。哇！嗱，記得揾阿五仔啦喎，或者揾我哋店長，以及我哋都有店長劉華都有喎，係咪啊？係嘅，冇錯。要我哋都有微信群組啊，你可以加入我哋嘅群組。哇！咁可以問一問，你都可以問一問阿靚仔店長阿劉華，亦都可以問我正前方嘅五仔都得喎，係咪啊？冇錯嘅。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先啊？雖然而家暫時未有貨住，可唔可以略略介紹一下有單機或者係套裝賣過係咪啊？係，佢而家目前係有2個版本嘅，係一個係單機版嗱，你望一望，一個標準套裝，係隔離呢個咧就 Vlog 嘅套裝，有啲歐風啊嚇，係冇錯嘅。其實單機咧就呢部機咧，單機係咪先係咁樣？係咯，然後再配一個補光燈嘅，比較實用啲嘅。係，佢直接磁石上去嘅。哇，係喎，磁石喎，即刻着嘅喎，即刻着就得，慢慢着得咗。冇錯，轉過嚟又可以直接着噶啦。係。哇，得喎，好犀利㗎！阿五仔嗱，呢個就係單嘅，係咪啊？係冇錯。單嘅係幾錢啊？單嘅而家係3799呢個價格啦。係啊，上面太光啦，3799。嗱，咁我要見到喎，隔離呢啲係乜家科嚟㗎？乜家科？隔離呢啲咧就包含喺我哋呢個套裝入面㗎啦。係，你可以望一望。嗱，我影啲套裝先。嗱，套裝係4299，係咪？有啲乜家科？嗱，而家新出嘅一個取景遙控器，可以最遠10米嘅遠程遙控嘅。10米好遠㗎喎，你30尺喎。係啊，冇錯，你部機放喺呢度，你最遠10米都係望得到㗎。哇，得樣掂啊，係咪啊？咁我又見到隔離喂，仲有啲支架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個就係自帶嘅3腳架啦。係啦。可以俾你直接架喺啲平時啲平面上面就 OK 㗎啦。哦，係喎，啱我高進用喎拍視頻。咁呢個又咩鏡嚟㗎？呢個係增廣鏡啦。咩叫增廣鏡啊？即係佢可以拆落嚟，然後裝上去，可以拍得更加闊啲。哦，即係意思係拉闊啲啊個 angle。冇錯。哦，如果影人嘅話，顯面細啲啊。哦，係喎，即係好 detail 喎，你 DJI 好細心喎，好窩心喎。好啦，咁啊高進哥哥嘅話，我又要趕住去下一個商店要拍視頻。嗱，記得朋友們、粉絲們睇我高進呢條片嘅話，或者我拍檔 B 嘅片嘅話，記得嚟中航城 B 區
DJI 門市部揾我正前方嘅其中一位靚仔，係梗係阿五仔啦，係冇錯。仲有如果阿五仔行開食飯嘅話，或者放假嘅話，揾邊個啊？揾阿靚仔店長劉華，阿劉華啦，係咪啊？冇錯。OK，我哋呢條片嚟到呢度先，好嘛？ OK，好，喂，下條片見，拜拜好嘛？拜拜。